哇！呢日見到黃浩然着住短褲背心出席宣傳活動，將平時收埋嘅肌肉 show 晒出嚟，再加埋啲曬到黑黑地嘅皮膚，望落都真係幾 sexy 啊！你操到自己咁 fit，遲啲又會去內地拍劇噶咯，你怕唔怕引到啲異性埋身啊？咁我又唔驚嘅，呢一刻話俾你知，未遇到啊嘛，應該冇事啩。即係自己會唔會盡量避免同啲即係女性咁近距離啊？我又覺得唔係，其實嗱，你問我嘅，我又覺得真係拍劇，即係譬如如果你同佢飾演情侶，你如果真係太過落閘嘅話，其實個感覺都會冇嘅，都小心啲咯。我諗又唔係話小心嘅，即係我覺得一定程度溝通咁，但係大家有個底線喺度噶嘛，我覺得咁做咗咁耐嘢咁大個人，咁同埋我哋呢啲已婚嘅，大家都已經係咁先大鑊啊！唔係，如果我上去之前咧，預備再同你哋取下經先啊。咁我諗我會揾下嘉穎啊嗰啲取下經先嘅，因為佢上去咁多啦，咁佢又話佢都冇人睺，咁我應該更加冇人睺啦。學嘉穎話齋，其實上去做嘢咧就真係好忙嘅，只要唔係太快嘅話咧，就應該冇事嘅。